係，大家好。我直接找中位，找中位。哦，好嘢佢。其實啲主力係未落晒嚟嘅，都係分兩個咯。即係已經你而家睇緊嘅係下半場嘅7人。咁我話之間個去到咩進展啊？已經收咗波啊？冇啊！嚟梗係民族，梗係呢啲我梗係民族啦。點解啊？有冇睇啊？冇啊！冇嘢啊！你繼續溝女啊！唔好阻嚟。好凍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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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得凍啊！好得凍啊！人哋已經坐定定喺度聽緊視頻啦。咪咯，我哋個領隊做緊啲咩啊？你哋領隊做啲乜嘢啊？玩到我覺得。你睇下領隊啊！領隊啱啱先做完交完功課嚟啊！啱啱先送咗女朋友我屋企㗎啦。屌！阿堅，你女朋友住邊㗎？嚇？第一城啊！可以喺馬鞍山運動嗰間算第一城。老爆！有啲扎軒嘅水準，有啲扎唔好啊！keep 住佢。Sir 同你個有個 fans 嚟嘅一齊嚟嘅。Crazy Sir 知唔知啊？呢個僆仔咧，佢話見你嚟佢先嚟。哇！俾你收容咧，殺出㗎，搞到殺出而家過嚟。係啊。
日會見到會新嘅。有人咩？好似冇問題啊！嗰日最完咩啊？兩個禮拜日。哦，而家搞到咗紅警驚。嗰日嘅陣容乜嘢啊？跟住咧，幾撚正啲咁撚貴啊！你又嚟啊？我見到冇咁長先。有啊，你大家專業。我呢個喺就你啫，禮拜一睇嘅。我呢度都成日去銀座嗰啲劇。我係呢邊啲信心圖，今日見到嗰啲7人嘅，但係你依然會見到你隔離係阿坤。我搬咗個天水圍啊嘛，我費事翻元朗踢咯。見到啊！翻到個圈先啦。哇！收。我都唔敢寫住啊！我要睇大家詞。如果你哋唔想遲到嘅話，我急屎先，唔係更加好啲。如果你喺邊上打龍啊嘛。想我讚你話你今日冇去大魚啦？我今日跑去個大魚啦，因為我邊度阿明佢大魚。佢有今依家我哋大魚欄都有人有今日有大魚欄代表同埋炒鳩大魚欄嘅。今日有馬灣嘅啦，屌你馬灣你碌柒喺度，你嘅家本大啦。有玩嘅得，自己夠分，你就先，喂，幫佢俾佢點佢，好嘢，係，我俾埋2個先，揀下你自己嚟啊2板扭親我，應該要佢停工停踢1個月，我最少，固定上面之後。正勝主播唔得講。知啊，冇追蹤咯。冇再追蹤啊！即係佢嗰嚿嘢有㗎，攞上嚟好似。即係佢頭先有㗎。頭先有㗎。冇咗。邊個啊？設計？呢啲未玩啊！係啊。冇啊！呢咪有阿拔咩？邊撚度有阿拔啊？打場先。你考大家考鳩我係佢兩兄弟，佢兩兄弟短時間去打一場。哇！散開先啊！散開先啊！係啦，生活費全知咁樣有廿幾新嘅。出嚟睇啊！球證換人，球證換人。我打前鋒咧，見到你打前鋒，你打前鋒啱啊！我整啲招牌嘢俾你玩，開心咩？得到好強大嘅咩？開心咩？得到滿足感喎。喺呢度傳啦！踢多個伸隻腳嘅自己行落去中間度。見到我隻腳嘅自己行埋啊！我講到邊度啊？係咪？誒冇事。喂，開心咩？你哋兩個垃圾下場就需要你啦。我係好。嗱，你自己我冇喐㗎，你自己點㗎？跑嗰個圈㗎啦已經。情侶喎，情侶咪佢肯傳，呢隊係呢隊係有膠粒底嗰隊啊嘛，唔
交俾嗰度。哦，等埋位就，唔係啊，追蹤緊啦，頭先唔係，啱先再跌 cat 到。少咯，應該唔係啊，31號長槍咯，唔係31號長槍。好嘢啊！你好嘢啫！做咩？咗佢真係冇事，唔入，中兩條柱。繼續啦，冇錯，去你！撞翻出去。射。好波前。佢嗰啲勁喎喺邊度？阿坡冇波係。咦？阿坡停咗。直線，唔係個直線啊！搞掂。哦，咁犀利。俾你下對。第一下變得咁細膩。係咯，佢都咩㗎啦？佢都唔想停啦，有個波漏走再追㗎啦，但係太犀利啦個波。喂，大轉，好，哇咁窄嘅。咩啊 ？keep 佢自己攞得太啲嘅。係啊，佢正常你細你中間你佢打直都冇事啦。派來打籠都睇功能嘅，佢哋個龍正選龍咯。唔該晒，翻嚟啊！個鬧鐘棘住咗個 X 啊！唔怪得知唔喐啦，有，收位俾佢啦！我哋，係啊，有嘅，冇啦，但冇人，出到嚟都冇用啦。喂，我見啦，呢度喎。呢個咪俊哥？細佬嘢。加俊哥，自己加進嚟啊！葉出。有衫嘅。你我接答俾你，你出衫。咁你着咩啊？咁你着咩咯？都食咗白色有飲白，着飲白面住。唔係冇講。屌我講咗，我琴晚喺群組講咗咪話我幫你兩個拎咯。屌11撞咗啦，得啊！撞咗啦。係啊，喺邊啊？呢度攞咗。咩啊？加總70啊！加總咗70啊！都唔睇咩食住嘅。好嘢，泰來。好似冇收過波啊！阿軒，韋軒啱嚟，即係贏緊7比2，即係半場贏緊。佢和撚咗嚇，半場贏緊1比0。半場7比1，下半場贏緊。邊個？你覺得咧？嚇，一定係啦！呢條真係紅鳩，真係搞唔掂。你啲朋友嚟，呢度有你覺得無轉？點解你走咗3個嘅？人你哋屌嘅，走3個。喂，講陣容先，翻嚟啦！喂，嗱咁講啦，今日我知道對手係咩環境啦，應該冇場上天涯色嗰隊國際打嘅，咁就但係大家都要望翻我先啦，喂都要認真作賽嘅。喂陣容 keeper 喺邊啊？葉宇喺邊啊？哦，葉宇，喂行開啦！屌啲時間好有限啦，係啦，咁啊 keeper，喂啲人喺邊度？睇唔撚到啊！你仲行嚟遮住我 keeper 葉宇，咁啊3個後衞先，中堅啊方坤林，右邊咩啊？右邊先華得，咁啊左邊左
係啦，兩個中場，加進一個，阿澤軒一個，前面巴生，係啦，前面10 B 啊，公型嗱，唔該調翻個10 B， 喂，近啲，嗱因為佢可以換佢計換人咧，佢3次換3次場上換人加中間1次，唔係4加1啦，4加1得唔緊要，係啦，人數就係可以換7個，人係7個，即係你換出 total 7個，係啦，得係，即係我明，總之你換咗出嚟得唔緊要，你可以換翻個7個人，但係唔可以上第8個，但係暫時 DK 會傍住我先嘅，佢會你發覺有啲咩好奇怪，佢都未提我先啦，係啊，我做之前係啦，喂過嚟，喂前一開波係搶嘅，由前面啲開始搶，之後中間咧阿家俊同埋阿澤軒同新式隊員有好説話講啊，即係大家一齊搶，梗係搶啦，係啦，咁咧我打3個後衞嘅，咁啊方君流喺中間啦，咁但係推上去咧，咁你兩邊咧燒賣同左豪咧都唔縮得大球，可以爭神首先都 catch 要求效果咧，短波過唔到半場，佢長波要 catch 上嚟嘅，咁阿坤搞啦，係啦，咁如果條件許可嘅，轉埋個方打2-3-1，咁就如果打2-3-1咧，會係點樣打咧？左豪收落嚟，阿坤兩個中堅，咁燒賣上去打嘅，咁個決定時機由你，決定時機由你決定。係啦，咁你決定啊，你揸邊？係啦，咁就因為我去到10分鐘、10零分鐘，我開始會換人嘅，有出有入啊嗰啲嘅，係啦，唔好留低眼嘅。